姐姐，hello，你大聲少少下，因為嗰度好大聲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Melanie Marina。你今年幾多歲啊33歲。有冇結婚啊？make job。冇結婚啊？係啊。哦，唔結婚啊？係啊。你喺香港幾多年啊？2年啊。2年，差唔多2年係咪？係啊。你而家做嘢嗰度幾多點起身啊？我起身7點鐘啊。跟住做啲咩啊？我起身啊，開始做洗面啊，同刷牙，跟住我清潔。清潔。食我準備先生同 baby 炊飯食早餐啊。準備早餐。係啊，我送返學。送返學。係啊。好。你要唔要日日去街市㗎？開始依家我嘅老闆，我係買餸啊，我先生買餸啊。哦，先生去買餸，你唔使去買餸。唔使啊。哦，咁但係如果你要你自己去買餸，你識唔識啊？我識啊。你識啊？識啊。哦，你識買西蘭花識唔識啊？識。識唔識係咩嚟㗎？中國識啊。識啊？係啊，我識豬肉㗎。唔係，我叫你買西蘭花，你識唔識買？識啊。咁你識煮啲咩啊？我煮飯啊，煮嘢啊，煮雞蛋啊，全部啊。邊個教你煮餸啊？我喺公司喺印尼啊。喺印尼學啊？好啊。咁太太有冇教你啊？太太少少，係啊，少少啊。太太都有教你。係啊。用婆婆。你如果照顧老人家得唔得啊？可以啊。你有冇試過啊？試過喺阿拉伯。咁你識唔識幫老人家換片啊？我識啊。識。老人家行唔到路嗰啲得唔得啊？瞓喺度嗰啲得唔得啊？可以啊。都 OK 啊？你驚唔驚貓狗㗎？唔驚啊。唔驚。唔驚啊。唔驚係 OK 嘅。OK 啊。好 OK，唔該，多謝你。OK。唔該姐姐，拜拜。拜。